嗱，大家好啦！我去咗我嗰個相熟嗰個唐卡先生嗰度啊，嗱，咁我就逐幅咧就影俾大家睇下。嗱，呢度好大地方嘅，咁咧大家睇中邊張咧就 cap 圖俾我嚇，咁然後咧就可以，我就幫你問下唐卡先生啊幾多錢？嗱，呢度好多種類㗎，你睇到。啊！呢個啲反光，我或者咁樣影啦，係啦。嗱咁啊，當然有大家中意呢類嘅黃財神啦嚇。呢張呢啲咁嘅款就少見啲喎。我拉遠啲俾大家睇下嚇。You want more light？非常之細緻。嗱，唐卡咧就係佢哋係一筆一筆手畫嘅嚇，咁啊主要咧係嗰個顏料啊，同埋嗰個心思嚇，咁變咗你見到咧就同打印出嚟嗰啲咧係爭好遠嘅，好唔同嘅嗰種感覺。尤其是如果咧係佢係用有真金混咗啲顏料嗰度嗰啲咧啊，你直頭覺得佢好似跳咗出嚟咁樣嘅啊，跳咗出嚟咁樣嘅。好似你聽發燒音響咁樣咧，啊王菲啊、鄧麗君啊，企咗喺你面前嘅嗱，咁個主題有好多㗎嗱，你見到呢啲壇城啊呢啲咧，咁我諗其實大家都唔使我講啦，你上 AI 啊、上 Google 啊睇到咧，咁啊增進智慧啊嚇，咁啊甚至有説法咧，就話同財運都好有關係嘅。咁通常好多時都中意擺喺廳嗰度咁樣嘅嚇，咁本身呢堂卡你見到咧嚇，咁呢一個冇特別話有啲咩，即係冇乜特別一定要話係即係譬如密宗嘅信徒啊先至可以掛嘅嚇。你見到依張個題材同個用色咧嚇，你見到咧係比較特別嘅。所以咧嗱，平時我都有幫啲客人即係問唐卡老闆咧嚇，即係影啲相過嚟，譬如話佢想揾千手觀音啊嚇，但係始終咧你能夠即係睇嗰個咧嗰個數量咧都有限，咁所以今次特登過嚟尼泊爾咧，你見到咧嚇，即係好想嚟探老闆之餘咧，又再真係咁樣影，咁大家就可以睇得清楚啲。咁你中意邊張？但係你話我想再局部睇清楚啲嘅嚇，咁樣。咁我呢幾日都喺尼泊爾，下個禮拜先走。咁呢度亦都距離我酒店好近啦，咁我可以成日過嚟，咁影俾大家睇嘅。咁你見到好多都係一啲佛祖嘅形象啦。觀音嘅形象啊，等等嘅嗱，你見到，你見到佢哋嗰啲金色咧係好唔同嘅。我中意嚟老闆呢一間咧，因為佢款式好多，同埋即係好細心。你睇下呢啲好細嘅個分別，嗰啲線條。就因為呢啲咁樣嘅少少嘅分別唔同咧，就令到嗰張唐卡咧就好生動嘅，你覺得嚇？咁亦都即係容易 connect 啦嚇，即係你覺得好似栩栩如生咁樣。題材真係有好多啊！嗱，可以再逐張睇啊！嗱，呢一張我覺得都幾特別啊！你見到佢銀色嗰啲比較多啲嘅嚇，呢類型嘅曼陀羅啦。嗱，壇城都有好多款式㗎，你見到嚇，咁有啲佢就會擺咗佛祖喺中間嘅咁當然。呢一個就嗰個風格就比較現代少少嘅，OK 嗱，咁呢啲
style，我諗坊間會比較少見一啲。通常我可能大家印象之中咧，就佢係類似呢啲比較工整啲嘅嚇。咁仲有好多個，唔係一定要鑲喺鏡框嗰度嘅喎。嗱，你可以譬如話有布呢一隻咁樣嘅 setting 都可以嘅喎。OK。嗱，咁呢一個又係好靚啦，應該係嗰啲，應該係六字大明咒嗰啲咧，寫到好齊好大張㗎啦呢啲。咁呢啲擺 office 呢啲咧，就真係我就覺得好架勢堂。嗱，另外咧呢一度你就再睇啦，可以咁樣掃過嚟俾大家睇啦。咁當然屋企冇咁大嘅嚇，咁呢啲細 size 嗰啲咧你都可以睇睇嘅。譬如呢啲應該大約係30 cm 乘30 cm 度嘅。我自己個人偏好咧就係嗰啲金銀色嗰啲，即係你好難喺第二啲畫像嗰度咧會特別見到嗰種感覺。咁我哋又再睇下其他呢啲啦。個老闆呢度真係好多款式嘅，真係好多好多。嗱，咁基本上呢啲咧係尼泊爾嘅畫師，即係佢哋一筆一筆咁樣畫上去嘅。咁就我自己咧就覺得係即係個藝術品咁樣去看待佢哋嘅咁所以即係唔需要特別特定一定係話我本身冇即係密宗嘅信仰或者宗教信仰咁係咪唔啱擺啊？我係覺得唔係嘅咁我哋咧有一次咧即係呢個因緣際會之下咧。就識到一位上師，咁位上師咧，咁如果譬如話真係各位需要有即係額外嘅祝福咁我哋亦都可以代勞嘅。你見到好清麗脫俗嘅，因為即係尼泊爾人我接觸咗都一段時間啦，即係佢哋啲好誠實好善良嘅人，咁變咗佢哋畫個畫出嚟咧，你係感受到嗰樣嘢嘅，非常之靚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再出去，嗱你見到呢一度咧，阿老闆咧好多貨㗎，呢度影都有排影啦。呢一張都好特別構圖你見到佢角落頭嗰邊嗰啲咧好多動物龍鳥咁樣嘅。咁我哋而家出翻嚟大廳再睇即係我諗好多人認識佛教嘅都會知道咧佛像咧或者觀音像咧。最緊要係寶相莊嚴，即係你有一種好寧靜嘅感覺，油然而生嘅。跟住你見到有啲大幅啲嘅，如果你屋企大啲嘅話咧，咁可以考慮下。呢個千手觀音啦。我 zoom 埋去俾大家睇清楚，每一個。好幼細嘅，你見到真係一筆一筆一筆咁畫上去。咁呢一度就六道母啦，即係我哋中國人講嘅觀音啦，係啦。
咁啊呢一度就應該咧，如果我冇睇錯嘅話咧，就應該係講緊六道輪迴啦。OK。呢張我諗佢有部分用少少真金線落，因為頭先我見到佢閃下閃下。仲有呢啲細張嘅咁我哋店鋪都有嘅，有呢啲 size 嘅。呢一個靚啦，呢一個呢個應該係蓮花生大師啦，非常之靚。頭先都同大家講啦，我比較中意金色托底嗰啲嘅，即係佢好似會閃出嚟、跳出嚟咁樣嗰種感覺。哇！呢一度好難逐張影㗎啦，你見到佢一沓沓咁樣喺度，好多貨嘅呢度。所以咧，如果就算喺呢條片嗰度咧，大家話見唔到啱心水嘅，但係你知道你想揾乜嘅咁你都話我聽，我都可以代勞幫你咧同唐卡老闆問下。咁我哋去翻門口啦。哇！呢啲真係，我諗老細特登擺喺門口呢一度咧。都因為呢啲比較架勢堂呢個用色就唔係一般會見到嘅。呢個都幾好嗱，仲有啲勁大嘅。你屋企夠大，個牆夠闊就得㗎啦。咁跟住仲有最後影一張啦。你見到呢個，可唔可以稱之為萬佛朝宗咧？呢一個，各位可以點撥指正一下我啦。OK。呢條片暫時嚟到呢度啦，好多謝各位嘅時間，希望你哋都都欣賞同中意呢堂卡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